Hello，我係 Lily。我好開心Apple 姐介紹咗呢個健康鏈俾我。咁其實我接觸嘅時候，初初咧我都係諗住捧下 Apple 姐場。不過佢俾我試咗之後咧，我覺得好好，因為其實我係一個好多病痛嘅人。我基本上由從小出生到而家咧，我係冇一日唔使食藥，中藥、西藥、西藥、中藥。咁我接觸咗條鏈，而家大概係7個禮拜。咁我嘅頭痛啦、頸痛啦，基本上係冇咗啦。之前咧，我一個星期要揼2次骨，唔揼骨咧，基本上我係痛到個頭瞓唔着，我唔可以唔揼骨。咁戴咗呢條鏈之後咧，我好感恩係我而家唔痛啦。咁同埋咧，我亦都介紹咗俾身邊好多朋友用，佢哋用咗咧，亦都有個好好嘅反應，係話我頭痛少咗，腳痛少咗，腰痛少咗，咦，我鼻敏感好咗，我而家由失眠變到我瞓得到咯喎，都多謝我。咁我亦都好希望將呢個咁好嘅健康產品咧介紹俾我身邊嘅朋友。如果你哋未試過嘅，我覺得你哋應該嘗試下用呢個產品，你感受一下佢會帶俾你嘅健康。Hello， 我叫 Helen。咁我之前咧就因為我膊頭痛啦，咁啊 Apple 咧介紹我戴呢條鏈喎。咁我初戴咧就係試戴1-2日啦。試咧，因為我之前咧我成日都失眠嘅，好犀利嘅。我12歲開始失眠。咁咧 Apple 教我戴條鏈啦。咁我初瞓咧就瞓咗12個鐘，喺屋企瞓咗12個鐘。咁我其實好多年未試過咁好瞓㗎啦。咁咧跟住咧我就戴啦，就譬如呢邊痛我就穿住嚟戴，就夜晚瞓覺嗰陣時戴呢邊，呢邊痛我就穿住嚟戴呢邊。咁戴得下就係唔係好痛喎，真係舒服咗好多喎。跟住咧去探啲舊同事，啲舊同事話我，咦，好似尖咗喎，下巴尖咗，塊面皺咗啲喎，係咩？好似係喎，我自己覺得肚腩好似細咗啲喎。其實咧之前咧，因為我箍住個腰封嚟戴幾個鐘啦，每日戴幾個鐘，肚腩肥細咗啲，其實係去咗水腫，因為循環好咗。之前我肥嗰陣時咧，肥咗難分啊，呢個又肥啦，肚腩又肥啦，就係最好我覺得真係條鏈真係 work 嘅。呢度真係唔痛啊，唔痛要好瞓咗好多啊，個人即係去水腫啊，各樣循環好咗，真係正嘅條鏈。咁啊 Mimi 咧就同我嚟呢個 party， 咁呢個 party 咧原來就係飛鷹健康珠鏈嘅 party 嚟嘅。咁我就好調皮啦，我話咁講到咁好，不如我當堂試驗下啦。咁我就借咗一條，咁當堂喺我個膝頭，因為我膝頭咧有啲毛病，有啲痛嘅，咁我就當堂咧就試驗咗半個鐘頭，咁啊真係有效，見到，所以咧我就出嚟咧介紹俾大家，希望大家都用啦。咁我本身對呢啲嘢就唔係好信嘅，但係我老師咧，阿 Apple 咧就介紹我試呢條鏈，咁啊開頭嗰個心就諗住試下先啦，即係唔知好唔好嘅喎。咁啊戴咗之後咧，就改善咗我瞓覺。本身我瞓覺係有問題嘅，就瞓得唔好，成日要食下啲乾藥啊咁樣啦。咁跟住之後戴咗之後就唔知點解。真係瞓得好，但我都唔敢肯定係咪真係個乾丸幫到，唔係呢一條鏈幫到我。跟住之後我就俾我先生試下戴啦。但係俾我先生試下戴嘅時候咧，佢本身頸啊、膊頭位全部都成日都好痛嘅。咁佢就即刻就係佢好快反應，即刻就改善咗。咁樣改善咗嘅時候，咁我就停咗3日冇戴咧，我就即刻瞓唔翻。跟住之後我即刻再攞多條嚟戴啦。咁戴完之後就俾我爸爸媽媽戴啦。而我爸爸戴完咧，佢啲眉毛深色翻咯，即係佢本身真係年紀大咗，可能攰啊，佢有揸的士，跟住啲眉毛啊深色翻，跟住到佢深色翻嘅時候咧，我就俾我個呢個物仔啊，丁丁啊，我就俾佢戴，佢而家戴咗喺度有幾粒㗎，就我剝咗幾粒俾佢戴。佢戴完之後咧，因為我哋養啲 poodle 咧，隨住年紀佢會慢慢淡色嘅，咁而佢戴咗之後咧，個鼻哥深色翻，同埋啲毛色深色翻咯，咁感覺係健康咗咯，就冇以前咁樣，哎呀成日唔願喐啊，懶到豬豬咁啊，而家就活潑翻啲，同埋啲顏色係好明顯咁靚咗。我而家亦都開始係推廣緊俾我啲狗嘅朋友啦。
咁咪希望睇下佢嗰個 feedback 翻嚟會唔會好咯，因為我仔就戴咗2個禮拜就已經見到個效果啦。